好靚喺裏邊，靚喎！佢大 delay 咗4個鐘，大到癲啊！上一秒都仲係陰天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No Food Pantry。今次我哋咧又有新嘅旅程啦。今次我哋就會去雲南7日旅程啦。咁中間就會睇咗好多唔同靚嘅山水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就唔喺7日裏邊，我哋咧係 pre-trip 做一日。因為咧，我哋 total 咧要加埋之前嗰一日喺深圳住一晚，跟住然後搭晨早流流6點鐘嘅飛機，所以咧我哋 total 嘅旅程其實係8日嘅。咁我哋咧喺第0日嘅今日咧就嚟到深圳機場附近，我哋 book 咗一間機場酒店，就係 Hyatt Place， 即係海悅嘉軒酒店。咁佢有2間機場酒店，另一間就比較似 apartment， 有個 pantry， 不過我哋就想住翻酒店嗰類型，咁所以就 book 咗 Hyatt Place 啦。The next day， 大家早晨啊！而家正式我哋雲南之旅嘅開始啦。我哋已經喺深圳寶安機場嘅過晒安檢，喺等出發嗰個禁區裏邊。因為我哋本身咧係6.9嘅機啦，但係因為天氣應該係有颱風嘅關係咧，佢大 delay 咗4個鐘，所以我哋變咗10點半。所以其實而家咧，我哋喺酒店又 hea 多咗一陣，跟住慢慢出嚟。而家都仲有好多時間，咁我哋就行下禁區先啦。都有好多手信鋪啊，或者嘢食鋪，所以可以入咗嚟先食嘢。係喎，呢個炸蒜，我仲喺度諗，咁大粒鬼係炸蒜咩？幼河粉，咁幼嘅。眨下眼咧，我哋就夠鐘上飛機啦。咁我哋今次咧係搭呢個吉祥航空嘅，咁大概飛到去麗江咧就要2個幾鐘頭左右。咁飛機咧亦都有包一餐嘅飛機餐。咁嘢食方面咧都唔錯嘅，個飛機餐，有呢個雞肉嘅飯啦。咁佢隔離仲有好多配料，咁會有麵包啦、蘿蔔乾啦，同埋嘢飲嘅。咁佢除咗雞肉飯之外，仲有牛肉飯呢個選擇。Hours later， 到咗麗江機場啦，咁一出咗飛機之後咧，好明顯感覺唔同，就係嗰個溫度咧係跌咗少少，係凍咗啲嘅。咁呢度咧個氧氣嘅濃度都低啲嘅，咁所以咧睇你嗰個動作都要變慢啲。咁我哋今次 book 咗間民宿咧，就有提供呢個接送服務，所以咧就有司機同埋車咧喺機場接我哋過去民宿嘅。今天有下雨嗎？沒有下。哦。沿路咧個司機咧都唔需要開冷氣嘅，只要開住個窗，其實都已經好涼爽。因為我哋今次間民宿咧就喺麗江古城入面啦，咁所以啲路係比較難行嘅，而民宿都好貼心咧，係會有專人咧喺個路口度接我哋嘅，咁行李咧就唔需要自己去拎嘅，會有車咧就送到去民宿你間房入面啦。咁我哋沿路咧喺個麗江古城個門咧行入去咧，沿路都可以欣賞到古城嘅風景啊！咁佢就已經準備好晒所有嘢啦，同埋等間房 ready 啊 check in 嗰啲時間呢，佢都係俾我哋喺酒店 lobby 嗰度可以食住啲酸奶，跟住又飲住茶咁樣等嘅。咁所以 so far 呢個服務體驗都係好好嘅。係咪嗰啲已經係露台房咧？嗰啲係 lobby 嚟嘅，條河仲識出現。咁而家就睇下我哋今次呢間叫做柏森雲舍文苑嘅房係點樣啦。咁入到房裏邊呢，首先一開門嘅呢係露台先啦。其實係望翻去酒店自己個庭院，因為個庭院呢又有水池啊，又有啲盆栽植物咁樣，咁係好有 feel 嘅。跟住之後呢，個露台都好大，佢其實就同間房差唔多咁長啦。跟住呢就有啲休息嘅位。咁入到去室內裏邊，咁先至係我哋嘅睡房啊、客廳嗰啲。好啦，一入到嚟咧就係有個廳仔嘅，咁咧佢就有 sofa 啦，同埋佢成間房嘅用品都係用紫色嘅色系嘅。跟住咧仲有呢啲茶具套裝啦，跟住電視咧就係分隔開瞓同埋客廳嘅空間。咁我哋睇埋床嗰度先。咁床咧我哋今次就係一張大床嚟嘅。咁而床側邊咧仲有另一個驚喜位，就係浴缸啦。個浴缸係 set 喺呢度嘅，咁所以你係喺室內嘅環境啦。咁不過因為始終嚟到高海拔地方呢，咁佢都建議我哋適應咗一日，第2日先至浸熱水涼啦。咁佢啲用品呢都已經準備好晒，嗰啲一次性嘅
浸浴袋啊、浴鹽啊呢啲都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而靠牆呢一邊呢，就係啲掛衫嘅地方啦，仲有梳妝台啦，跟住呢 mini bar 就喺分隔客廳同瞓嘅地方呢度啦。咁佢已經準備咗幾支水，咁同埋呢仲有呢個加濕器俾我哋。咁啱啱喺露台入嚟嘅另一邊呢，都有另一個可以掛衫嘅衣架，咁佢裏邊呢，就有啲用品 ready 咗嘅，就係佢啲浴袍啦。咁佢啲浴袍呢，就係消毒咗、包起咗，跟住仲有把遮。呢邊呢，入去右手邊呢度呢，就係浴室啦。咁除咗啱浸浴嘅地方呢，佢仲有一個 proper 正式啲嘅廁所浴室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個其實就係洗手台嗰個空間好大，已經有個好大 area。咁呢度呢，嗰啲毛巾呢，佢係因為佢係送俾你嘅，咁所以係全新一個獨立包裝，你係用完可以拎走嘅浴巾嚟嘅。咁另外呢，仲有提供牙刷啦、啲牙膏啦，基本嘅配備。咁仲有2個星盤啊，見到。跟住旁邊呢，佢仲有埋洗面嘅用品咯，係我哋平時用開嗰隻一笑死。跟住樓下咧仲有拖鞋啦，有浴室嘅拖鞋，亦都有普通棉質嘅拖鞋嘅。咁另外呢邊咧，咁啊仲有淋浴間啦。咁佢個淋浴間咧，佢個頂大家見到其實係一啲發熱嘅燈嚟嘅。咁就你如果可能冬天你如果着咗呢盞燈咧，咁可能入面沖涼你就唔會凍親咯。咁另外隔離咧呢度咧就係嗰個廁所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喺酒店 settle 咗之後呢，第一站係啦，就嚟到麗江植物園。咁我哋呢上網睇晒攻略呢，係啦，就主要係為咗前面呢個遙遠嘅大經幡。咁喺麗江市內已經睇到㗎啦。如果唔去香格里拉嘅話，就要喺呢度影啦。同時呢個位其實都可以望到呢玉龍雪山嘅，其實咁但係因為嗰度位其實就係呢度，大家見到個玉龍雪山山頂係入咗個雲入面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唔好期望佢叫植物園，真係有植物，佢純粹就係一片荒野，有唔同類型嘅打卡道具俾你影4-5個打卡點，代表5個元素啦咩？風啊、火啊、土啊嗰啲啊。佢喺中間喎。咩中間？入到嚟啦，其實咧佢呢度呢個植物園咧就好似一片地，一大笪地，跟住俾人租咗，可以擺唔同嘅嘢，好似啲遊樂場咁樣咧，每個設施咧就各自俾錢，呢個就係9蚊一個人，好靚啊！如果有風就好啦。哇，好靚喺裏邊，靚喎！啲人又話中伏，其實影出嚟好靚喎，不過都係落雨啊，冇伏喎呢個。1 hour later， 咁咧，我哋而家就 call 咗車嚟咗下一個景點黑龍潭啦。據網上所講，而家就完全免費，以前就會收50蚊門票，咁所以而家入去就可以任影、大影、特影啦。一入到嚟咧，佢已經係嗰個湖啦。最好嘅影相點咧就係嗰邊，好多人企喺座橋上面嗰個位，咁嗰度影翻過去，後邊咧就係玉龍雪山嗰面。咁我哋而家一入嚟呢個位咧，就喺旁邊，咁就俾啲樹遮住咗，睇唔到雪山。大家見識到呢度變幻莫測嘅天氣啊，大到癲啊！上一秒都仲係陰天，不過呢度全部都係驟雨。我諗3-4個字都等咗，而家又變翻細雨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又翻嚟麗江古城啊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入口，前面呢，其實就係嗰個好出名嗰個大水車啊！大家見唔見到？同埋原來麗江古城係世界文化遺產嚟㗎。我而家先見到，不過佢歷史應該都幾悠久嘅。哦，呢個就係大水車啦，好多人喺度打卡，啲人多到咧可以大阪嗰個固力果咁啊，大佬。但係其實有咩特別咧？呢個大水車其實咁之後，我哋就喺大水車嗰個方向呢，一直向古城入面行啦。咁去揾我哋今晚一間餐廳係食過橋雲南米線嘅，叫渣渣米線。咁呢間分店呢，好靚嘅，佢位處於古城嘅高少少嘅位置。咁佢嘅上層呢，係可以望到成個古城嘅風景，非常之靚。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嚟試啦。咁我哋就嗌咗2個過橋米線啦，一個當地嘅小食炸魚線，同埋一碟炒菜叫水性楊花嘅。
咁嘢食方面呢，佢兩個過橋米線真係一個橋嘅形狀，去裝晒所有嘅配料嘅。咁佢配料亦都有分生嘅配料同埋熟嘅配料。咁佢會有張卡仔咧，就教你點樣去落呢啲配料啊。咁啊，首先會落咗生嘅配料先。咁譬如佢有啲肉咧，係要撈埋個鵪鶉蛋嘅蛋漿咧，然之後落去一個好熱嘅一兜石鍋嘅湯入面嘅。頭先嗰啲配菜我哋就跟翻佢嘅次序落晒去，咁最後出嚟就係咁樣咯，大雜燴咁樣。咁個湯底頭先飲過，有少少似胡椒豬肚湯嘅，咁都幾清甜。咁佢旁邊其實仲有一大堆調味料你可以落嘅，譬如辣椒油啦、花椒油啦，跟住仲有啲陳醋啊等等。呢個就係烤魚線，因為我哋唔去大理喺呢度食埋啦。1 hour later. 食完啱啱嘅渣米線之後呢，我哋就一路喺古城度行街啦，跟住就行到嚟四方街啦。因為呢個鐘數夏天由夜晚7點8點左右啦，就會有篝火嘅儀式啊，就會有啲人咧圍住個營火喺度跳舞。但係呢度已經逼到水泄不通啦，我唯有 zoom 近鏡俾大家睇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睇完個營火表演之後，我哋就會去位於古城入面嘅另一個景點，就係獅子山嘅萬古樓。上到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睇到成個古城嘅全貌啊！咁我哋而家出發先。我哋上到嚟啦，呢個就係萬古樓入口獅子山，佢要收錢嘅，35蚊一個人。我哋影下嗰邊。行咗幾百米，我諗300-400米，係真係行山路線會氣喘嘅。入去咧，我話佢竟然有玻璃窗，每一層都封晒玻璃喎，好勁啊！好正，佢嘅招牌係巴東文嚟嘅，但係點解係5隻字嘅？明明佢叫萬古樓啊！入到萬古樓呢，佢應該有復修過嘅。咁入到去，你可以見到好多色彩繽紛嘅壁畫啦，同埋一啲浮雕嘅。咁我哋就行上幾層之後呢，就可以睇到成個古城，甚至乎係成個麗江嘅全貌啦。上到頂啦！呢個係古城最高嘅位啊！黃昏時分特別靚，着水今日多雲，影唔到玉龍雪山。呢個就係個雪山啊！行返落嚟啊，撞正佢已經開咗燈啦，開咗燈仲靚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慢慢行返落山，入返去古城區啦。咁就去睇下古城嘅夜景係點樣啊！仲有噴霧咯，喺度好朦。咁啊，我哋去咗有個打卡嘅景點啦，咁啊有塊牌寫住想你的風吹到了麗江啊，咁超多人喺嗰度打卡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旁邊咧四方街隔離咧有條酒吧街嘅，咁亦都係非常之熱鬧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都去到一個呢叫做散子巷嘅巷仔，咁佢其實係一條街嚟嘅，咁但係佢上面呢就掛滿咗啲遮啊，咁亦都係好靚，好適合打卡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呢就完結啦，咁我哋就翻去我哋嘅民宿啊。喂，我哋翻嚟啦，民宿夜晚啲打燈都好靚啊，好懷舊。記住睇埋我哋最尾開箱深圳機場嘅海悅酒店。好，
我同大家開箱呢個 Hyatt Place 深圳寶安機場酒店嘅房啦。咁其實咧佢裝修咧就係乾淨企理啦，不過就唔係最新淨啦，因為佢係2018年8年前裝修噶啦。咁我哋睇咗間房先，咁咧走廊入到嚟咧就有睡房同埋好大嘅偏廳啦。咁其實咧佢係有成個 L 型 sofa 嘅，所以佢有賣點係間房嘅闊落同埋個乾淨衛生程度都 OK。咁跟住咧就有一間另一張好大嘅雙人床啦。佢成間房都係啲木系嘅裝修，跟住地下就係地氈 style 嘅。窗出邊嘅風景咧就係望住機場啦，同埋佢附近嗰啲公路。咁其實咧係望到飛機嘅，再遠啲就已經見到停機坪嘅位咯。啲用品咧就係擺喺衣櫃呢度啦，可以睇下夾萬啊、晾衫、燙衫嘅嘢都有啦。跟住行李架同埋拖鞋就喺呢度。咁呢度上面咧都有 extra 嘅枕頭啊，或者仲有多啲晾衫空間嘅。咁另一邊咧就係電視櫃啦。咁個電視嘅 size 都 OK 嘅，喺張床對住啱啱好，下邊就有雪櫃啦。咁就冇嘢啦，亦都冇收費用品。咁個 mini bar 咧就喺上面。跟住我哋就睇埋個廁所浴室啦，咁呢，就喺一入嚟玄關嘅走廊轉過嚟啦。咁佢呢，首先就有正常酒店 size 嘅洗手盆啦，有馬桶啦，咁望落都乾淨 OK 嘅。咁嗰啲梳洗用品呢，佢就擺咗喺台下邊，有杯啊、毛巾啊、風筒。呢度咧就係牙膏牙刷 lotion 嗰啲就都放晒喺度噶啦。後邊咧就係沖涼嘅位啦。咁佢呢度咧係企缸嚟嘅，正常設計都正常大細啦。入到嚟都唔錯。咁仲有個位可以坐添。咁如果加埋呢度咧，其實即係加埋坐嘅位同企嘅位咧都算係闊落嘅。咁佢就已經有晒一支支嗰啲洗頭水、沐浴露。點解佢可以轉到咁大個角度嘅？佢側邊仲有個台仔喎。其實呢張 sofa 真係好正咯，佢 L 型超級大。咁今集就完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中意我哋嘅朋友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